清似璀璨。大家好，我係楊浩然阿 Paul，係呢一輯《非一般冒險家》嘅主持。通常我哋一提及冒險家，我哋第一個印象就係呢啲人好有膽量，好中意挑戰自己，同埋做一啲其他人做唔到嘅嘢。喺呢一輯《非一般冒險家》裏邊，我會同大家去訪問一啲天主教嘅非一般冒險家。咁究竟呢啲冒險家同一般嘅冒險家有咩唔同呢？想知啊？大家同我一齊去訪問第一個非一般冒險家阿 Macy 啊！Macy 嚇，我認識咗你咁耐咧，其實我好期待呢一日。咁多年裏邊咧，我好少同你即係好坐低咁樣去傾。咁我見到你件衫寫住聖母寫住 Fear 呢一個字。今日我哋係第一次我哋做呢一個嘅節目。咁你記唔記得個節目名係乜嘢啊？唔知咩嘅冒險家，非一般冒險家，你就係非一般冒險家嘅1號。咁所以咧，即係我哋喺一個咁好嘅環境底下啦，我哋即係飲杯茶，講到茶咧，我就想俾你去揀茶。咁呢度咧有12種茶俾你咧，你可以咧用你嘅眼去睇一睇，究竟你想要乜嘢。嗱，你可以一陣間咧揀啱嘅時候咧，你可以聞嘅，俾你去聞一聞。咁跟住你可以揀啱咗之後咧，我哋就會開始我哋品茶同埋傾偈嘅呢個程序。好，我要依一個啊！你想聞下？好啊。使唔使改？唔使。好，飲茶。Thank you。得唔得啊 ？Smells good。 Good。都會比較理氣啊，滴到周圍都係。好明顯，我唔係一個品茶的人。不過點解用呢個開始咧？其實咧，希望咧，即係我哋試一試新嘢啊！我覺得咧，喺 Macy 你身上咧，我覺得你係一個好大膽嘅人。即係我都幾特別啊！我見到你咧，我話你可以揀，可以聞，可以再睇下其他。咁你都好快手地去即係揀咗你要揀嘅嘢。即係你唔需要去 second guess 咯。咁呢個都係你即係 take a risk。咁不如你而家睇下究竟係寫住啲乜嘢嘢？呢個係咩茶嚟嘅 ？Super Ginger。唔係姜濤，係姜 B 啊！可能就係形容你夠姜咯。不如我哋先講一講你嘅一啲 background 開始。我知道咧，你點解會信教咧？係一個明星喎。咁可唔可以同我哋講一講，究竟邊個明星令到你信教咧？佢係一個電視嘅藝人，佢係叫翁美玲。咁跟住咧，知道佢原來係讀玫瑰崗學校嘅喎，又係天主教徒嚟嘅喎。咁我又好想好似佢咁樣係讀玫瑰崗學校，跟住又係天主教徒。咁所以咧，我喺中學嘅時候咧，自己靜靜地咁樣去讀咗舞蹈班，然後跟住中五嗰陣時去咗領洗。嗰陣時你屋企人係咪教友嚟㗎？我屋企人冇人係教友。OK， 所以你屋企人唔知道你領洗嘅？唔知啊。咁你都好大膽喎！你唔驚佢哋反對你啊？冇人反對就當 OK 啦。咁你初頭即係做咗教友之後，你係一個咩嘅教友嚟㗎？係一個好中意話自己係天主教徒嘅人，而冇去教堂，冇去認識教理嘅一個人。即係掛名嘅天主教徒。大話，我諗都有20幾30年。都係冇去聖堂。冇去聖堂，我係冇覺得自己有呢個身份。Until 有一日咧，我有一個同事，佢即係喺呢度㗎啦。佢個先生有病唔舒服，咁我就好想，即係我哋做唔到啲乜嘢嘢，淨係祈禱可以幫到佢。咁我哋就 started 去祈禱翻咁樣，咁就開始慢慢翻教堂咯。咁喺2013年嗰陣時，我就領堅振咯。可唔可以即係講下、形容下你屋企係咩嘅情況啊？你長大嘅環境啊咁樣。屋企咧就有爹哋媽咪啦，我
係排最細，我有個哥哥同埋一個家姐，咁佢哋全部都唔係天主教友啦。屋企嘅環境細個嘅時候都唔錯嘅，都比較一個富裕嘅環境長大。但係因為爸爸到咗我幾歲之後咧，佢開始患咗一個長期病患，咁所以佢就有好多時候要去醫病，咁嗰份工就唔返到啦，咁所以佢就冇咗大部分嘅經濟支柱，咁所以我哋嘅生活就開始唔可以有咁豐盛咯，冇咗每人一個工人咯。係你每人一個工人嘅開始，哇！之後咧，之後點樣啊？爹哋中意嘅時候佢過身，家姐已經係去咗外國讀書，咁我同我媽咪喺香港。即係你可以話同你阿媽都係即係相依為命咁樣。隔咗幾年之後，我都去咗外國讀書啦，咁所以我就冇同媽咪一齊啦。跟住你就按咗 own 啦。係。嗯。咁嗰陣時自己去咗美國讀書，咁跟住咧就識咗一啲朋友。咁嗰陣時就興起卡拉 OK 㗎啦，咁跟住我朋友就每晚都同我去卡拉 OK， 係每晚。咁於是嗰個老細就話：你既然晚晚都嚟，不如你嚟做工啦，又有錢揾，又有唱歌喎咁樣。咁所以就係嗰陣時開始就去咗卡拉 OK 嗰度做工咯。我做 waitress，又做 bartender。咁嗰啲工好容易揾到現金啊！咁我個心好紅啦，咁啊成日都會打麻雀啊、賭錢啊，又沉醉於飲酒啊、食煙啊，呢啲各樣壞事好從嗰陣時都全部一次過都做晒。都做晒。我講得出嘅即係呢啲啦。即係仲有好多講唔出嘅，即係每一個人都有一啲唔好嘅經驗，或者一啲即係講出嚟可能會尷尬嘅經驗啊。但係你啱啱都好即係好坦白啦。其實呢啲咁嘅經驗對於你嘅信仰嘅歷程裏邊咧，即係你覺得而家諗翻轉頭扮演咗咩角色咧？呢啲咁樣嘅經驗，呢啲所有嘅呢啲事咧，係推到我落去一個最黑暗嘅位，正正就係喺黑暗中睇到天主嗰點光。如果我永遠都喺太陽底下，嗰點光唔 show 到出嚟嘅喎，咁我可能都唔會咁去依靠天主。如果即係俾你有得選擇咧，可以抹走呢啲過去，你嘅選擇會係點啊？我會選擇都係要呢啲過去，即係因為呢一啲過去就係令到你成為今日嘅 Macy。講翻信仰一啲嘅特別嘅 moment 啦。我哋今年咧慶祝咧，即係聖依納爵咧500週年佢嘅 conversion 嘅歸依。佢嗰陣時係一個戰士啦，一個兵啦。咁佢就即係有一個炮彈突然間就去到佢嘅腳嗰度，嘣咁就即係炸斷佢嘅腳。咁嗰個嘅叫做 cannonball moment 啊，即係炮彈嘅一個時刻咧，就令到佢成個人變咗、改變咗，開始去諗一啲唔同嘅嘢。你嘅生命裏邊有冇一啲咁樣嘅類似嘅 moment 係令到你即係好記得嘅，同埋為你帶嚟一啲好大嘅改變嘅？我就會諗到我又發現到有我個腦瘤嗰一個 moment 咯。係幾時啊？係2015年發現。收到呢個信息嘅時候，你個感覺係點樣？有冇埋怨過即係天主咧？初頭有㗎，即係你諗下你諗下你無端端有個瘤喺你個腦裏邊，你就會話：哎呀，天主點解你咁樣啊？點解係我啊？點解唔係第二個啊？咁樣可唔可以形容下嗰陣時，即係呢一個腦嘅手術嘅即係個情況同埋嚴重性去到邊度啊？嗰個過程係你知道你有樣嘢喺裏邊啦，咁你又等到年幾之後開咗出嚟，先知道係乜嘢嘅咁樣咯。咁嗰個心理嗰個壓力其實係有嘅。初頭係驚唔驚會死啊？其實初頭都有驚嘅，之後已經唔再驚。因為天主佢利用咗呢個咁漫長嘅等候時間咧，幫我去滿全我心裏邊每一些少嘅，唔係求啊，係渴望啊。我只係同自己喺裏邊嘅內心嘅渴望，佢都 fulfill 咗。例如咧咩渴望？其實咧，我好渴望我媽媽可以喺香港嚟嘅，嚟去睇你，嚟睇我嘅。但係咧，佢就話：唉，
有得做手術就冇事㗎啦。咁但係佢就講明佢話我唔會為咗你而嚟㗎咁樣啦，即係唔需要啊。我唔可以同佢講，佢都年事已高，我亦都唔可以要求佢話你一定要嚟㗎，我一定要有你我就安心啊，我唔俾呢啲壓力佢。咁但係我個手術係我唔知道幾時嚟㗎嘛，係醫院你排到期啦，佢就 call 你話你嚟啦咁樣。咁話說我媽呢，一個卡到期，跟住就係喺嗰個 moment 佢嚟換卡，醫院打電話嚟，你個手術呢安排咗喺3月8號，2016年3月8號。跟住我就同佢講，我嗰日我媽80歲大壽啊，我可唔可以改第日啊咁樣咯？佢話得嘅，不過唔知再等到幾時啊咁樣啦。咁跟住所以就我話咁唔改啦，唔改啦。咁所以嗰一日就做咗手術咯。喺醫院嗰日咧，我爬上張手術台個上邊，跟住佢問我，佢話你 ready 未啊咁樣啦。跟住我未，跟住佢話點解啊咁樣啦。跟住我話我可唔可以喺呢度為你哋咁多人一齊祈個禱先啊咁。點解你會咁有勇氣去 I don't know. And then I was 好平安咁樣爬上去 ，and then 就係話未 ready。跟住我話我想同你哋一齊祈禱，咁跟住佢哋就全部一齊祈禱。咁之後跟住起翻身嘅時候，就已經係喺 ICU 啦。我有一個好 supernatural 嘅平安。如果唔係我諗我行唔到上去嗰個手術台，因為嗰個手術台咧係一個台嚟㗎。即係唔係一張床啊？唔係，係一個台上邊嘅一張床。係啊，我覺得我自己嘅舉動好 amazing。我而家 imagine 你嗰陣時嘅樣，我都覺得好 amazing。嗰一刻我係感受到前所未有嘅平安咯。其實好短嘅時間喎，即係由一個幾廿年嘅唔係教友嘅教友啦，直至到可以有咁大嘅信德。你嗰幾年發生咗一啲有冇一啲嘅嘢特別去記得？係天主可能安排你，令到你有咁大嘅信德或者咁大嘅改變嘅。自從 confirmation 之後咧，我發覺我自己個眼睛睇到嘢啊！我以前咧，你講睇到咩？睇到咩嘢？唔係我睇到啲，譬如好似喺聖堂上邊嘅壁布板，咁我會睇到嗰啲人哋嗰啲 poster。講乜嘢？我有一次就睇到呢一個 poster 寫住，哇！呢個 slogan 好勁啊！佢話打開聖經讓生命改變。但係呢個同聖言有關嘅。係啦，咁我學咗之後咧，因為佢教我哋點樣去默想啊，咁樣各樣嘢。咁我學咗之後咧，我真係發覺嗰一份平安。以前咧，我係有一個密室恐懼症啦。我去嗰個第一次個 MRI 嗰陣時好緊張。咁 MRI 係你入咗個窿嗰度，你唔可以喐噶啦。咁佢話俾我聽8個字就 OK 嘅啦。都唔短時間。係啦，咁之後跟住我入到去嘅時候咧，我好快我喐啊。咁佢就成日拉我出嚟，咁佢就話你咁樣喐咧，我哋永遠都做唔到。咁我話好，我再試多次，你俾個機會我再入去。跟住我諗8個字可以做得啲咩咧？我學咗玫瑰經喎，不如我試下念啦咁樣。咁啊念咗之後咧，我瞓咗啊！就係我發現咗呢一個玫瑰經可以令到我有咁安然咁，好似完全冇事發生過，就咁入去咁樣就平平安安咁樣出翻嚟啦。所以你就喺呢個準備你嘅過程裏邊，你睇到聖言嘅威力啦，同埋甚至乎而家你講嘅係玫瑰經。咁你同聖母嘅關係？我以前咧同聖母冇關係㗎，因為咧我覺得哇呢啲教友咩事啊？唔係耶穌最大嘅咩？點解啲人攏晒喺聖母像面前喺度又攬又錫？我唔 get 到啊！就係因為我有呢個病，我感謝天主俾我呢一個病咧，令我可以去明白聖母多一啲。喺我去做好多嘅檢驗當中咧，有啲教友咧會帶我去即係陪我去醫院。咁其中有位教友，佢覺得佢有 feel the call， 佢想帶我去路德。幾時啊？2015年，即係知道咗有樓係2月份啦，4月份就去咗路德。咁
就喺嗰度去祈禱啦，不停咁樣去祈求啦。但係當初嗰陣時嘅祈求，所有都係叫聖母幫我去攞走呢樣嘢。我覺得每一個人個祈禱嘅方向係你初頭未必係明白個意思嘅，係你一路慢慢行嘅時候，我就一路慢慢改變咗我個祈禱嘅意向咯。即係好似而家呢一個初步係我祈求冇咗活兜開腦啦，因為開個腦好煩噶嘛，係咪？咁咧，我好感謝呢一位朋友，佢整咗呢啲書籤咧。咁佢話啊，你哋個人抽一個啦，咁樣。咁我抽咗之後咧，我就成個改變咗我人生觀啊！嗰個係耶穌山園祈禱。咁佢嗰度講話父啊，如果可唔可以免我呢一個杯爵啊？連耶穌都唔可以免除呢一個杯爵，點解我可以呢？即係我就開始轉咗我成個嘅祈禱意向，咁我就開始唔再求話你唔俾我呢啲嘢啦，我就開始求 strength。你嗰個信仰嘅年資咧，即係如果我哋計翻2013先開始咧，其實係好短噶嘛。即係你咁短嘅過程裏邊，即係其實我睇到咧，你有一份好大嘅渴求，唔係一個即係好淺層嘅一個嘅信仰嘅改變。咁我覺得真係呢樣好特別。講到呢度咧，我想咧俾翻一條片俾你睇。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小小嘅短片，你自己睇啊。佢話你而家可能做完手術之後，你會覺得天主俾一個經歷嚟俾你，對於你嚟講係想做啲乜嘢呢？咁嗰陣時做完手術之後，我都冇諗過呢個問題。until 我去完默主哥耶翻嚟之後，我就係去聖體面前問咗呢個問題。其實天主你想我做啲乜嘢呢？咁樣。呢度咧好短，你嘅分享咧，俾我好大嘅感覺，同埋你即係喺聖體櫃面前啦，你問個問題好緊要，你問我可以為你做啲乜嘢嘢？可唔可以講一講，即係交代下啊？成個由你即係好似喺嗰個做手術之後咧，你唔係即刻一個好大嘅即係同天主關係好大嘅改變，但係再加埋聖母嘅即係協助啦，你就會突然間轉咗一個好不一樣嘅，即係一個嘅信仰嘅歷程同埋個深度啊！講一講啦，或者同我哋分享下。由邊度講起？由你點解你會去默主哥耶嘅？默主哥耶其實係一個即係聖母顯現嘅地方啦。點樣去默主哥耶嘅咧？2016年你問我點解去默主哥耶，係因為我之前咪同你提及過，我哋好懇切到為佢祈禱嗰一個 couple。我亦都係因為做完手術之後，我好想見佢哋，因為佢哋住喺香港。咁啱就知道佢哋參加咗默主哥耶中心舉辦嘅嗰啲朝聖團。咁係香港同埋多倫多 join 一齊咁樣去喺默主哥耶相遇。咁我係嗰一團嘅最後一隻羊咯。咁犀利 ，OK。係咁我就去到，其實我嘅本質唔係要去揾聖母嘅。好老實講，係揾朋友，即係所以我嘅信仰就係成日都係一啲立心不良嘅事情發生嚇，好似去加入天主教，又係因為啲立心不良嚇，個偶像係咁樣，又去做咁樣，跟住依家又係唔係純正話要去揾聖母咯，係揾我個朋友咁咯，但係。天主就係咁微妙咯，即係佢知道你最篤底嗰樣嘢係乜嘢，佢知道你就係最想見佢，佢就帶你去嗰度，跟住就奇蹟就喺嗰度發生啦。奇蹟係嗰個奇蹟就係我根本從來都唔係成日去，即係我唔係咁虔朝去日日朝拜聖體，唔係咁樣望彌撒，唔係咁樣咯。我覺得整件事就係我翻嚟之後，即係喺默主哥耶培養咗呢一咁多日嘅靈修嘅培訓啦，然後跟住翻嚟就開始對聖體建立咗一個好
難以解釋嘅一份感覺咯。即係每一天我都會好渴望放咗工就去朝拜聖體咯。即係你覺得喺朝拜聖體嘅時候，你係同天主有個相遇啊？你係會覺得平安啦？你會覺得點樣嘅？其實我會覺得我有好多嘢講啦，初頭即係好似朋友，好似朋友咁。咁之後跟住咁就慢慢就開始學識聆聽啦。咁我好記得第一次聽到嘅兩個字係 I thirst。我個心裏邊有一份好深、好深、好深嘅一份覺得我可以做啲乜嘢啊！即係我聽到 I thirst 嘅時候，我可以做到啲乜嘢咁樣？係隔咗一排咧，我就聽到palliative 呢個字啊。咁當其時嘅我咧就唔係好識乜嘢係叫 palliative，咁我就 Google palliative 即係善終服務，係啦係啦，善終係啦。咁我就覺得好得意，咁我就去 Google，咁 Google 咁我就想揾一啲嘢去增進自己嘅知識啦。究竟呢樣嘢係咩嚟咁樣？咁我就係即係咩都冇，我返7日工，就係負責夜晚去呢一個星期一晚嘅 RCIA。咁我就話我揾唔到任何一個 course 係可以 fit into 我個 schedule。我又繼續問天主我，天主，如果你真係想我讀書呢，你又唔俾我有個 course 可以揾到嘅，咁我冇得增進知識嘅喎，right？咁我咪同佢講咯。咁跟住佢好大聲扮埋嚟，佢話我都冇叫你去 RCIA。即係嗰晚辭請之後呢，我嗰一晚翻去再 Google 呢，嗰一個 course 係 fit right into Monday，and then 係嗰一個 RCIA 嗰個時間。種種嘅跡象就係你聽到 ，and then 跟住係有一個外在嘅標記去成合呢一樣嘢咯。所以嗰樣嘢唔係我諗出嚟。其實你嗰陣時聽到一個善終呢一個字啦，你覺得要去學呢一啲嘢啦，其實你咪 type Google 咁樣咪知道咩發生咩事咯。但係即係我好 amaze 你會去咁認真啊！即係你對於天主俾你一啲嘅信息，你咁認真。嗰陣時你唔係諗住轉行噶嘛，係嘛？係咯，做呢樣嘢你冇目的嘅喎，好似你淨係為咗 fulfill 佢想你去做，去認識多少少。咁呢個我好 amaze 咯。整件事真係有啲奇怪。因為本身我係做電腦，你結果讀咗咩啊？我讀咗 PSW，即係 personal support worker。其實呢啲係照顧病人嘅嘢嚟㗎嘛。咁即係 for 我係另外一個 feel 咯。咁我覺得係好吃力咯，對於我嚟講。係我好神奇，你啱啱你話你做電腦嘅，其實唔係一個差嘅工作啦。咁跟住你又返7日工啦，你又咁忙啦，你竟然去即係我就唔會諗去讀呢樣嘢咯。而家你咁樣去講嘅時候呢，令我好似有一個回憶，我點解會去回應呢件事呢？都話啦，我細個嘅時候，我同我媽分離咗㗎嘛，即係我10幾歲就我同我媽分離咗。咁當我而家大個女去再接近我阿媽嘅時候，好多時候我係唔識點樣同佢溝通。有陣時我懵到呢，我真係會推佢埋牆，揸佢條頸。But then 即係我好內疚啊！咁我成日都會走去聖體櫃面前，我求天主去幫我點樣去認識一個老人家。成日圍繞住嗰一排祈禱咧，就係想要點樣去服侍一個老人。天主可能就係擺我喺呢一個，佢要我親身去到當中去經歷所有嘅嘢。最緊要嘅就係 palliative 係即係唔需要做好多啲即係 PSW 咁所謂揦渣嘅嘢。Right. 你唔需要 go through 嗰個，你就可以直接去了解，甚至乎你可以陪伴啊。關於屎屎尿尿嗰啲，我覺得係一個好大嘅 breakthrough 喺嗰度咧，係我點樣知道自己係唔能夠，而喺當中去依靠天主嘅能力去做咯。我又好感謝天主俾我呢一個嘅默感去做呢件事，因為喺當中係我培養咗最親密同天主最親密關係嘅時候，因為好多嘢都唔識做，唔可以做，唔 how， 即係你同個三唔識七咁無去，我都諗唔到點解可以，因為其實每一次行第一次係最難噶嘛，乜嘢都係萬事起頭難啊嘛。咁咧，我記得第一次我要去
去換嗰個阿毛嗰個片嘅時候咧，呢一個太太咧，佢係已經全層樓咧係冇人願意去接觸佢，除咗我個 preceptor， 我跟佢一齊去。咁嗰日咧，就連我個 preceptor 都話：我以後都唔會理呢個人噶啦。咁但係佢已經除開咗佢個褲啦。咁我就係聽到阿毛講，佢話：我好凍啊，好凍啊咁樣啦。咁嗰一刻咧，我 feel 到咧。佢唔係一個阿毛啊，我覺得佢係一個小 baby 埋去，我同佢好自然，係完全冇問題地，好自然嘅就幫佢換咗我人生嘅第一條片。佢捉住我個手，佢話：你係邊個嚟㗎？咁樣啦，喺呢一笪地方從來未有 feel 到一個手咁溫柔㗎，咁樣啦。咁我嗰一刻咧，我感受到佢嘅感受，好似佢係見到主耶穌基督。而我見到佢咧，都係唔係一個阿婆咯。咁所以我係毫無需要驚，我冇任何厭惡，我冇任何嘢，我就好自然咁樣幫佢換咗我嘅第一次，真係好神奇㗎。咁所以喺當中係我睇到我自己好大個唔能夠啊，而係我讓天，即係我就即刻喺當中已經係呼求天主，你嚟出手啦，我唔得㗎啦咁樣。嗰一段時間係我覺得最親密嘅時候，因為我絕對係喺一個我唔能夠嘅環境當中，而天主顯佢嘅大能。Macy，hold 住啊！我知道你仲有好多嘢想同我哋分享，不如我哋喺度停一停，賣個關子，我哋下一集先再繼續聽你嘅故事啦。相信大家同我一樣，好希望知道 Macy 一個傳奇嘅故事點樣發展落去，咁大家就要留意下一集嘅非一般冒險家啦。天主保佑。一句說話令佢考慮改變生命嘅軌跡。You love me, I love you, we get married。好甜蜜喎！呢句説話唔甜㗎，好驚啊！細呢一句説話係唔係你最中意嘅金句之一啊？一句係永遠常留我心裏邊，支持我所有嘢。想唔想睇我？Macy 到底要做一個咩決定，需要去靠信德嘅眼光去冒險呢？請留意呢個星期嘅非一般冒險家。睇完呢一集嘅愛常傳，歡迎大家打我哋嘅熱線電話，分享一下你嘅感受或者係故事。同時都請收聽我哋逢星期六嘅電台節目《愛生命》，以及訂閱 Podcast。要購買天主教書籍同信仰靈修禮物，請嚟到我哋位於 Markham 嘅生命恩泉資源及媒體中心參觀選購。我哋下星期同樣時間再見，天主保佑。